好，第一節目我哋開始咧，我哋進入呢一個嘅我哋可以話叫做摩西五經嘅第三卷書嚇，咁陣間就會同大家澄清嚇，進入呢一個民數記嘅課程啦。咁咧就今日咧都係我一向嘅慣例啦，都係第一課咧就會同大家有一個導論，咁就我哋先概括去認識一下民數記呢一卷書，大概咧佢係講啲乜嘢嘢啦，以至咧當我哋往後去進入嘅時候咧，我哋就有一個框架，或者大家咧喺未上堂之前去睇呢卷書嘅時候咧，大概知道咧我哋進到去民數記呢卷書嘅時候咧，我哋會接觸到一啲乜嘢嘅內容，或者我哋已經帶住一啲乜嘢嘅心態，一啲乜嘢嘅心理準備咧嚟到去閱讀呢一卷書嘅。好，咁我哋就開始咧民數記呢一個部分嘅導論第一課啦。好，咁咧就頭先我都講啦，係咪第三卷書咧咁樣？咁其實咧首先我想弟兄姊妹咧我哋進入到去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申命記咧，有一個好重要嘅觀念，我哋大家都必須要先有嘅。呢個觀念咧就係其實我哋唔係講緊五卷書，又或者咧我哋經常都會接觸到嘅話，摩西五經，好似咧就係五卷書嚟嘅。摩西寫咗五卷書，但係實際上咧嘅情況並不是這樣嘅。咁實際上嘅情況係點樣樣嘅咧？實際上嘅情況係咧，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去到申命記咧，其實係一卷書卷嚟嘅。其實佢哋係一卷書卷嚟嘅，而呢一卷書卷咧係嘅全名咧，正確嘅名稱咧，猶太人就叫佢做 Torah， 猶太人叫佢做 Torah。咁咧我哋而家有嘅咧，其實就係呢一個音譯嘅翻譯嘅名稱就叫做妥拉，咁如果意譯嘅話咧，我覺得最接近、比較接近嘅咧，就叫做律法書，但係佢又唔完全係律法書嚟嘅。因為你話佢係律法，咁律法應該一條條規條啊，咁佢又唔係啊，咁佢又係當中有好多故事，有規條係有嘅，但係有好多故事，又有好多咧零零碎碎嘅我哋今次會接觸好大量嘅家譜啦，亦都仲有一啲嘅獻祭嘅指引啦等等，咁所以你話律法書又唔係好完全咧嚟到去表達到咧呢卷書嘅性質，咁所以嚟到呢度咧，我哋你問我比較接受嘅翻譯嘅名稱咧，咁都係音譯嘅妥拉啦。好，咁其實呢一卷妥拉其實係一卷咩嘅書咧？呢卷妥拉我會咁樣形容，係我哋信仰嘅核心內容，係我哋信仰嘅核心內容。究竟一個昔日上帝揀選嘅以色列民，而今日我哋信咗耶穌嘅人，我哋應該點樣過我哋嘅日子？我點樣度過我哋嘅人生？又或者我哋用一個再屬靈啲嘅表達，就係我哋上帝嘅心意係點樣？全部嘅整全嘅，其實係記錄咗喺妥拉嘅裏邊。咁我想講係大家都知我都係由細喺教會長大，喺我成長裏邊咧，成日都會聽到有人咁樣去講話其實嚟到我哋新約時代咧，我哋就唔再需要咧理會呢一個律法噶啦咁樣。我想講咧呢一句說話咧，其實係我直白啲講咧，其實係大逆不道。點解我話呢一個說話係大逆不道咧？因為其實喺我哋教會歷史裏邊咧，呢一個說法唔係冇，呢一個說法喺第一個世紀初代教會就已經有人提出，不過個結局係
當時嘅初代教會就正式定義咧呢一個說法係異端嘅說法，即係話如果你話今日我哋喺新約時代，我哋喺十字架耶穌基督救恩之下係唔需要理會律法書嘅話咧，教會視呢一個睇法係掛羊頭賣狗肉，呢個唔係基督教嘅信仰嚟嘅。咁大家會問下，咁即係點樣樣咧？其實喺呢度順帶同大家講講嗱，其實喺我哋嘅信仰裏邊，上帝嘅心意，上帝對我哋生命嘅期望就清清楚楚咧，就記載喺律法書嘅裏邊記載喺妥拉嘅裏邊。昔日上帝就揀選咗以色列民咧，嚟到去喺萬民嘅面前咧，去呈現咧上帝嘅心意。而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我哋大家都知道啦，以色列人咧就有負所託，就並唔能夠全然咧呈現上帝對人生命嗰個嘅期望。於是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嘅犧牲、復活嘅得勝同埋盼望咧，就再一次臨到世人嘅裏邊，就係叫世人靠住耶穌基督嘅救恩咧，所成就嘅救恩咧，讓我哋嘅生命咧再現妥拉啟示嘅上帝嘅心意，得唔得？昔日上帝揀選以色列人去啟示呈現咧上帝嘅心意，但係佢哋有負所託，而於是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我哋當中，釘身喺十字架上邊復活，賜俾我哋有盼望。而呢個盼望就係過去取死嘅生命。保羅講話今日再現妥拉所呈現所啟示嘅上帝對人生命嘅期望。所以即係話我哋靠住上主嘅救恩咧，我哋嘅生命係能夠咧再現咧妥拉裏邊嘅上帝嗰個嘅啟示嘅。咁詳細情形咧係點樣樣嘅咧？咁就往後就喺羅馬書嘅時候咧，如果根據呢個7言課程嘅安排咁我就會再同大家去透過保羅所寫低嘅呢一個嘅上帝經過保羅默示嘅羅馬書嘅內容咧，就再同大家去明白去了解。咁係啦，就係咁樣一件事。好，跟住咧，我哋再落去咧，對呢個妥拉嘅再多一啲嘅了解好，咁咧，當我哋去到妥拉嘅時候咧，我諗弟兄姊妹，我哋大家都首先有一個第一個感覺係因為我哋都由創世紀開始啦，我估大部分人，我哋發現咧，其實裏邊咧有好多個故事嘅記載嘅。咁當然最我哋大家知道嘅就係7日創造嘅故事啦。咁跟住有始祖嘅故事啦，有方舟嘅故事啦，有巴別塔嘅故事啦。咁跟住就有呢一個嘅族長嘅故事，就係亞伯拉罕、以撒、雅各、約瑟嘅故事。既然去到出埃及記咧，就有呢一個嘅摩西嘅故事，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故事。而跟住嚟緊嘅民數記咧，我哋就會讀到咧以色列人喺曠野嘅故事。我哋見到咧喺成個嘅妥拉嘅裏邊咧，記載咗好多嘅故事。而呢個故事咧係信仰嘅群體昔日嘅以色列人咧，佢哋去傳遞上主嘅啟示咧，一個好重要嘅媒介。透過故事咧，嚟讓人去明白，讓人去了解認識咧上帝嘅心意嘅。咁我其實喺創世記嘅時候都有同大家嚟到去分享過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創世記嘅課程啦，係啦。咁所以喺嗰個故事嘅裏邊咧，其實就係記載咗信仰嘅內容、上帝嘅心意。而今日咧，我哋叫呢一啲嘅嘢咧，叫呢啲嘅信息咧，我哋稱之為神學。究竟基督教信仰信啲乜嘢嘢嘅咧？究竟昔日以色列人信仰信啲乜嘢嘢嘅咧？究竟以色列人基督教所相信呢個上帝係一個點樣嘅上帝？而呢一個上帝對人
嘅期望係啲乜嘢嘢嚟嘅咧？咁就記載喺呢啲嘅故事嘅裏邊。其中一個我覺得我哋屯門堂嘅弟兄姊妹咧就好表現到呢一個嘅我哋對聖經嘅了解同埋認識。曾幾何時咧喺早一排咧就我哋有一位講者咧就嚟到我哋當中嚟到去有個講座啦。咁佢就問咗我哋屯門堂嘅弟兄姊妹一句説話，佢話：大家知唔知上帝做你同我出嚟嚟到呢個地上邊，上帝嘅心意係咩嘢？我估呢個講員咧問呢個問題嘅時候，佢心諗咧就係大家就係會講話嚟傳福音啦嚟建立教會啦等等嘅嘢。但係我哋嘅弟兄姊妹咧就好有呢一個嘅智慧，亦都喺呢一個講者嘅面前咧就表現咗咧佢意料之外嘅回答。大家就係講話嚟到去管理上帝嘅創造，管理呢個世界。當時嘅講者就表示就好愕然，咁跟住就話果然係屯門堂嘅人。呢個係咩？大家知唔知啊？當日屯門堂嘅弟兄姊妹表達嘅就係我哋認識妥拉裏邊創世記1章一個好重要嘅核心信息，人嘅被造就係要管理上主嘅創造。咁跟住個講完就喺呢一個嘅裏邊咧繼續去有佢嘅講座嘅內容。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啊。其實喺每一個故事嘅裏邊咧，睇妥拉嘅故事嘅裏邊咧，係承載住我哋信仰嘅內容。第一章創世記第1章記載嘅咧，就係呢一個嘅上帝創造嘅嗰個嘅心意，亦係對人嘅心意啊，係啦。好，咁跟住咧就係第二樣嘢咧，就係弟兄姊妹會發現嘅咧，亦都係令到我哋好頭痛嘅咧，就我哋成日都講話出埃及記。出埃及記咧就係呢一個嘅出埃及記咧就係呢一個嘅出唔到埃及，因為我哋經過完呢一個嘅睇完呢個摩西嘅故事，睇完呢個以色列人過紅海嘅事情之後咧，跟住就係咩？跟住就係講下亞倫祭司嘅衣着啦，跟住就講呢一個嘅祭壇係點樣做噶啦，裏邊嘅唔同嘅擺設係點樣鑄造噶啦，等等嘅嘢。咁咧嗰度係篇幅唔短嘅，咁所以咧弟兄姊妹睇讀咗呢一個出埃及記就知道，咁點解我哋出唔到埃及咧？其實我哋就過唔到亞倫，過唔到祭壇，過唔到祭壇上面嘅擺設啊。咁而嚟喺我哋今次呢一課裏邊咧，都同樣道理啊，同樣道理就係呢一個嘅另外一啲好令我哋好困惑嘅咧，就係嗰個嘅好大堆嘅家譜，好大堆嘅家譜喺裏邊。咁又係令到我哋好困惑嘅呢啲。咁但係呢啲好困惑嘅咧，就讓我哋翻去頭先咧，我哋講究竟其實妥拉係一個乜嘢嘅聖經嘅著作嚟嘅咧？妥拉就係成個信仰嘅核心，或者成個信仰嘅內容啊！信啲乜嘢嘢？昔日信奉三一上主，信奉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嘅以色列人，同埋今日相信呢一個嘅耶穌基督嘅我哋嘅基督徒，我哋所相信嘅我哋嘅信仰嘅內容係啲乜嘢嘢咧？就記載晒喺妥拉嘅裏邊。如果話信仰嘅內容所有大家留意係所有都記載喺妥拉嘅裏邊咧，咁當然唔少得就係敬拜嘅禮儀、敬拜嘅細節。而我諗喺我哋福音派教會裏邊咧，呢個係我哋最缺乏嘅認知嚟嘅。但係你話我哋雖然係最缺乏，但係我哋又會知嘅，因為我哋有洗禮，我哋有聖餐禮。特別咧，我成日都聽到弟兄姊妹嚟到去分享係我哋屯門堂嘅傳統，喺受苦節嘅時候，我哋會每一個弟兄姊妹逐個行出嚟呢一個嘅講壇上邊，然之後將呢一個耶穌嘅餅象徵耶穌身體嘅餅斬落去呢一個嘅象徵耶穌寶血嘅呢一個葡萄汁，都係由牧師同埋傳道牧者親自送上你嘅手上邊，同埋有呢一句提醒嘅説話，然之後你參與其中。然之後領受呢個餅同埋杯，大家都話呢一個嘅
聖餐嘅禮儀好有一個好獨特嘅感受。我哋親身體會咧，信仰唔係得個頭腦嘅認知，而係我哋發現喺敬拜裏邊嘅禮儀，原來對我哋嘅生命一樣起住好重要嘅牧養嘅元素。而呢啲元素就需要喺妥拉裏邊細緻記低落嚟，以致昔日嘅以色列人當佢哋敬拜嘅時候，可以無一缺失嘅嚟到經歷，嚟到去體會咧，透過禮儀被上帝牧養。咁另外一個位就係呢一個嘅家譜啦，族譜嘅內容。族譜嘅內容，我諗首先係一個好重要嘅約，我哋要明白係當上帝嘅說話一個都不能少嘅，將所有嘅人嘅名字都記低嘅話，第一個好重要嘅信息話俾你同我知道係，當呢個世界所有嘅人都忘記你，或者當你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嘅時候，慢慢冇乜人再記得你嘅時候，但係上帝一個都不能少，佢冇忘記你。呢個第一。第二係我哋要明白呢一個嘅內容嘅裏邊係記載住係一個特定嘅時間裏邊咧嘅一班人，而呢一班人對於往後嘅以色列人咧就係佢哋嘅祖先。我哋相信喺呢啲唔同嘅家族嘅裏邊，一定會存留住呢啲人嘅故事，只不過聖經冇再細緻記載。但係如果你係屬於呢個家族嘅人咧，你對呢啲故事你一定會有啲認識。而當你喺妥拉裏邊遇到你嘅祖先個名字嘅時候，你就係被牧養嘅時候，對唔對？你就會記得翻其實一路喺你家族裏邊傳講嘅呢一個人，其實係邊一個嚟嘅咧？上帝喺佢生命上面做咗乜嘢咧？別人可能唔知，但係你係呢個家族嘅成員嘅時候，你就知道。於是你喺妥拉裏邊遇到呢一個名字，遇到你祖先嘅名字嘅時候，你就被牧養。咁當然，當嚟緊我哋喺民數記裏邊，我哋仲會見到更多嘅呢一啲嘅族譜咧，其實有佢好重要嘅意思喺裏邊。咁呢一個部分咧，我哋叫佢做祭司嘅傳統。咁我哋喺妥拉裏邊都見到。而最後啦，就係頭先我講禮儀或者族譜，禮儀就牧養我哋，讓我哋體會上帝嘅心意，讓我哋被牧養，體會上帝嘅臨在。而故事記載承載住呢一個嘅我哋信仰嘅內容，承載住有關上帝嘅認知，有關上帝嘅心意嘅記載等等嘅嘢，但係都係讓我哋知道上帝嘅心意係點樣樣。但係跟住我哋嘅生命應該點樣嚟到去配合上帝嘅心意呢？我哋喺我哋嘅生活上邊點樣展現上帝嘅心意呢？就好似翻去頭先佢講話創世記第1章嘅時候，上帝嘅心意就係我哋要我哋去管理佢嘅創造，管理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管理呢？我哋應該點樣過我哋嘅人生，以至我哋能夠配合住上帝嘅心意去管理佢嘅創造呢？就嚟到最後一個部分，呢個叫新典嘅傳統，或者叫申命記嘅傳統，就係詳細記載住咧喺生活上邊，我哋應該點樣表現我哋自己，而呢一個嘅表現就係上帝嘅心意咧，就係喺申命記裏邊咧，好詳細嘅咧，好細緻嘅咧，嚟到將上帝嘅心意，上帝對我哋生命嘅心意咧，就以法規嘅形式，好清晰嘅就表達喺你同我嘅面前。咁嚟緊民數記之後嘅申命記咧，就會再同大家細緻嘅咧嚟到去了解。咁喺呢三個傳統嘅裏邊咧，就成就住咧成卷妥拉嘅內容啦。咁就分別有神學嘅知識啦，有神學嘅內容啦，有禮儀嘅部分啦，亦都有詳細嘅
對我哋生命嘅要求、生活嘅要求嘅指引咧，就喺呢一個嘅新典嘅裏邊，申命記嘅裏邊，咁就組合咗完整嘅妥拉嘅部分啦。我哋信仰嘅內容咧，就完完整整咧就放咗喺呢一個嘅妥拉嘅裏邊。咁喺呢度順帶想同大家提嘅咧，就係其實喺我哋聖經嘅裏邊咧，就承載住整個嘅人類歷史裏邊咧，對信仰嘅理解。我講緊乜嘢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就係我哋嘅信仰咧係有個口傳嘅傳統嚟嘅。咁啊，口傳嘅傳統係乜嘢咧？好重要嘅就係尤其我哋而家喺妥拉嘅裏邊，我哋成日都講呢一個咧係摩西嘅律法就係講緊係昔日咧摩西咧上帝透過摩西，然之後將佢嘅心意咧啟示，然之後摩西咧就代代相傳咧傳喺以色列人嘅以色列嘅人嘅群體同埋以色列人嘅歷史嘅裏邊代代相傳流傳喺度嘅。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嘅故事嗰個部分。喺呢一個嘅傳統喺呢一個觀念嘅裏邊咧，喺口傳呢個觀念裏邊咧，最重要就係揾翻呢一個嘅口傳嘅內容啊！呢個口傳嘅內容究竟來源喺邊度咧？所以咧喺以色列人裏邊咧，妥拉係來自呢一個摩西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嘅。佢哋好堅持就係妥拉咧就係口傳自呢一個嘅摩西嘅。咁呢個就係口傳嘅傳統。咁但係喺人類歷史裏邊嘅慢慢發展裏邊咧，口傳又點啊？摩西傳講又點啊？最寶貴、最真實嘅係裏邊嘅內容係咪歷久常新？放諸四海皆準。但係我哋呢日就其實去到人類歷史裏邊另一個位置就係希臘嘅哲學究竟而家喺聖經裏邊記載嘅嘢係咪歷久常新，同埋放諸四海皆準嘅咧？呢個就係希臘思想之下咧，人類對權威睇重嘅就，我唔理得你係邊個講，究竟講嘅嘢係咪有呢個歷久常新嘅意義咧？咁喺我哋嘅聖經嘅裏邊咧，當然妥拉一定係啦。但係更加重要嘅地方係更加突出呢一個觀念嘅咧，就可以話係箴言。箴言裏邊嘅教導，每一句嘅字字珠璣其實箴言就係珠璣嘅意思嘛。裏邊嘅每一句説話係歷久常新，放諸四海皆準。咁箴言咧就係一個好重要最突出到呢一個嘅觀念嘅書卷。咁當然喺我哋信仰，我哋就知道其實箴言咧就係建基喺我哋嘅信仰嘅內容啦，建基喺呢一個嘅妥拉嘅教導，然之後再去觀察呢個世界、觀察人生、觀察世情而記錄低落嚟嘅箴言嚟嘅。好，咁跟住人類歷史去到中世紀嘅時候，就發展到另外一個新嘅思維，就係希臘哲學嘅嗰種放諸四海皆準嘅嘢固然係重要，但係而家講緊係一個信仰嘅權威喎。信仰嘅權威係乜嘢？最緊要啲嘢係有發生過。呢個世界真係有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呢個世界真係有亞當、夏娃。如果唔係咧，基督教嘅信仰、猶太教嘅信仰都係假嘅即使佢裏邊嘅內容係寶貴嘅歷久常新嘅，但係呢個信仰都係虛偽嘅，係假嘅。咁其實我諗我哋好大部分弟兄姊妹都係喺呢一個觀念嘅裏邊嘅，所以我哋好強調有亞伯拉罕、以撒、雅各等等嘅嘢。咁呢一個咧，我想講其實就係要去到中世紀嘅時候咧，人類先至覺得呢一樣嘢好重要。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其實喺呢一個嘅妥拉嘅裏邊咧，嗰個嘅記載嗰個嘅方法咧，都係有呢一個嘅呈現嘅有呢個嘅足跡嘅，就係由創造到洪水滅世，跟住再有呢一個巴別塔變亂口音，然之後上帝揀選以色列人，揀選咗亞伯拉罕，
係有一個歷史嘅時序嘅，一步一步去前進嘅。而當然最突出嘅地方就梗係跟住去到個歷史書啦，係喺歷史裏邊用咗以色列人嘅歷史咧嚟到去啟示上帝嘅心意啦，俾以色列人俾世人有呢個教導有教訓喺裏邊啦。咁而去到新約一樣啦，四福音啦，我諗特別係馬太、馬可、路加、婦女福音嘅歷史嘅記載啦，使徒行傳嘅記載啦，都係講緊咧，上帝係喺人類嘅歷史嘅裏邊嘅。咁所以嗰個權威性就係喺基督教嘅權威性就係喺人類歷史裏邊係見到上帝嘅。咁呢個咧就係啟蒙時代嘅對權威嗰個重要，係咪真係有發生過嘅咧？咁嚟到近代噶啦，近呢個世代咧就開始覺得最重要係究竟裏邊嘅教導，或者係個信仰個內容，或者嗰個聖經裏邊咧嗰個嘅內容，讀者理解咗之後，係咪能夠應用喺現實嘅生活嘅裏邊咧？咁呢個我哋叫佢詮釋啊！我活喺一個嘅處境嘅裏邊，而我進入到去呢一個聖經裏邊，無論係口傳嘅故事又好，放諸四海皆準嘅呢一個嘅哲學嘅理論又好，又或者係呢個真係發生過嘅事又好，今日嘅人點樣去睇呢啲嘢？而睇呢啲嘅嘢係今日嘅人睇完之後係令到佢對佢嘅人生有啟蒙嘅咧，呢個咧先至係信仰嘅權威。如果唔係就冇意思啊！呢啲嘢都係老生常談，堅離地啊！究竟喺每一個讀者嘅心目中係咪有呢一個嘅啟蒙嘅咧？呢個先至係個權威所在。咁呢個固然就係講緊耶穌基督應許嘅呢一個嘅聖靈內住喺每一個人嘅生命嘅裏邊，每一個得救嘅喺救恩之下嘅信徒嘅生命裏邊咧，聖靈就係發揮緊呢一個嘅作用咧，讓人能夠明白上帝嘅說話，以至喺生命上邊呈現出嚟。所以又翻做去咧，太初一開始講嘅，我哋嘅信仰最寶貴嘅係我哋嘅生命係見到信仰嘅。透過頭先唔同嘅，透過聖經裏邊嘅教導，聖經裏邊嘅內容咧，讀者我哋每一個信徒，我哋能夠喺當中有生命嘅啟發，以至我哋生命能夠改變更新，而係呈現翻上帝嘅榮耀喺度。咁係啦，呢度係當我哋講到妥拉係我哋信仰嘅權威嘅時候咧，其實喺人類歷史裏邊個權威嘅進程咧，有一個咁樣嘅進程，而呢個進程，我哋嘅聖經從來都冇負到所託，一路係好似保羅咁講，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主嘅默示一路都喺信徒嘅生命當中。好啦，咁大致上咧，妥拉嘅呢一個嘅導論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就進入到呢一個嘅民數記嘅導論咯。好，咁就頭先講開咧，其實妥拉咧就係整個嘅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申命記就組合成一卷書，就叫做妥拉。而為咗方便存放同埋容易讓弟兄姊妹或者做聖經研究嘅文士能夠揾到要揾嘅經文咧，咁就妥拉咧就需要被切割成各個部分，咁就好似我哋金庸小說咁，第一卷、第二卷、第三卷、第四卷，而妥拉咧就被切割成5份，分別就係創世記、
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同埋呢一個嘅申命記啦。咁而民數記作為第三個部分咧，佢嘅名字咧喺教會歷史裏邊咧，一共有3個名字嘅。第一個名字咧就係數目，咁呢個好容易明白嘅。咁喺民數記一個好重要嘅特色咧，就係有好多個家譜、好多個族譜喺裏邊。咁所以咧，民數咧就用到今時今日，我哋大家都叫佢做呢一個嘅第三部分嘅第三個妥拉第三部分嘅名稱就叫做數目，英文叫數目，我哋中文咧就叫做民數記。但係其實喺猶太教嘅裏邊咧，或者喺以色列人嘅裏邊，或者猶太教嘅群體裏邊咧，佢哋仲有2個名字嘅，分別就係第3卷叫做上主說、他說，而另外一個名字咧就係曠野中。咁係講緊乜嘢嘢咧？呢2個名字咧，其實係來自咧民數記嘅第1章第1節呢一個嘅上主說同埋曠野中咧，都係第1節嘅好重要嘅2個嘅字眼嚟嘅。咁大家睇翻第1節就知道啦吓。但係咧就好似好簡單咁樣喺第1節求其揾2個詞語就做咗呢卷書卷嘅名字嗎？咁但係呢2個名字卻係話咗俾我哋聽咧，民數記一個好重要嘅主旨主題。數目民數咧就係特色，而他說曠野中咧呢2個咧就成為咗話咗俾我哋聽民數記嘅主題，或者好重要嘅主題。咁係啲乜嘢咧？首先咧就係我哋先去認識下成個民數記嘅記載咧，就係記載咗當以色列人摩西喺西乃山裏邊攞咗呢一個十誡嘅法版，而摩西攞呢個十誡嘅法版翻落到去以色列人裏邊咧，呢個係叫做正式上帝咧同以色列人立約，就係上帝就係以色列人獨一嘅真神，而以色列人就帶住上主嘅召命要進到去迦南地裏邊，將上帝嘅心意咧喺迦南地呢邊呈現喺唔同嘅國家民族嘅裏邊。當然裏邊包括咧就要清洗迦南地嗰幾個民族。咁喺民數記裏我哋會詳細講噶啦。咁會詳細講噶啦。咁咧就係以色列人攞咗呢一個約，係上帝嘅選民帶住上帝嘅召命，要喺眾民嘅面前啟示上帝嘅心意。呢一個嘅召命咧就離開西乃山前迦南。呢個咧就係民數記嘅背景。而呢一個背景咧，亦都喺呢一個嘅1章1節嘅裏邊，曠野中咧就講咗呢個背景噶啦，就係咧呢一個嘅就係曠野嘅部分咯。咁呢個係獨特嘅地方嚟嘅。呢一個獨特嘅地方咧，亦都係對於往後嘅讀者我哋大家嚟講都重要嘅。就好似頭先我講話呢一個背景。就嚟到我哋後現代，我哋呢個時代嘅人，我哋好關心嘅就係同我哋有咩關係？我哋應該點樣去詮釋、去理解呢段經文？以色列人喺西乃山被呼召，成為咗上主嘅聖民，呢個係正式開始嘅。就好似你同我信耶穌一樣，我哋舉手決志，我哋有咗呢一個嘅基督徒呢一個嘅聖徒嘅呢一個嘅名分，咁跟住我哋就開始我哋嘅人生。但係我哋嘅人生係咪由我哋決志信主嗰一刻開始，我哋就即刻完全完整嘅嚟到去領受到上帝嘅約裏邊嘅應許呢？我哋就係即刻就係毫無顧慮嘅就進入咗呢一個流奶與蜜之地，得到呢個永恆嘅生命呢？體會呢一個永恆嘅生命咧，又唔完全係。以色列人都一樣，佢哋喺曠野嘅裏邊咧，佢哋喺曠野，佢哋唔係迦南。呢個同我哋處境係一樣。第三啦，就係嗰個完全體現上帝嘅應許喺就喺迦南啦。咁而家喺曠野係乜嘢咧？曠野係一個
充滿住困難同埋挑戰嘅地方。喺呢個困難同埋挑戰嘅裏邊，每一次以色列人都要面對，究竟係咪忠心跟從上帝，信服喺上帝嘅呼召，定係放棄呢？係尾以呢一個嘅點點啊？究竟係信服同埋叛逆呢？就係喺曠野裏邊以色列人嘅每一次生命嘅抉擇。我哋係咪？我哋隨時都係。我哋每一日，我哋都好真實嘅係面對住一個就係，究竟我哋係選擇體貼上帝嘅心意啊，定係面對困難、面對缺乏嘅時候，我仍然堅持呢？而曠野裏邊嘅以色列人呢，就示範咗，因為對迦南嗰個嘅常存盼望呢，佢哋喺曠野裏邊選擇咗順服，或者準確啲講啊，以色列人嘅第二代呢，喺曠野嘅挑戰、曠野嘅缺乏嘅裏邊，因着迦南地嘅應許呢，佢哋選擇咗順服。我哋就喺呢一個處境裏邊咧，嚟到去進入呢一個嘅去認識喺民數記裏邊咧，上帝嘅啟示，亦都成為你同我生命嘅提醒同埋啟蒙。好，咁跟住落去咧，就係喺民數記裏邊咧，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就係咧，喺過去出埃及記裏邊，我哋好清楚知道咧，上帝係透過雲柱、火柱咧嚟到去帶領以色列人咧離開埃及，朝向呢一個流奶與蜜嘅迦南地進發。但係嚟到呢一個嘅民數記裏邊咧，係有好大部分嘅篇章係記載以色列人應該點樣讓呢一個嘅會幕咧喺佢哋嘅群體嘅裏邊，而呢一個會幕咧又陪伴住咧佢哋咧繼續向前行。而呢係因為會幕喺呢度喺呢個群體嘅裏邊，呢個群體應該點樣體會咧會幕喺佢哋當中？因為上主喺佢哋當中，而上主喺佢哋當中呢一個主係嗰位聖潔嘅主。所以咧喺民數記裏邊咧有好多篇幅提到以色列人需要自潔，有好多有關潔淨嘅禮儀，無論係身體上邊嘅潔淨嘅禮儀，又或者喺罪裏邊需要有贖罪祭啊，贖罪嘅安排咧，亦都喺呢度嚟到去記載住，係讓以色列人去明白同埋體會咧，當上帝對佢哋同在嘅時候，佢哋應該點樣去謹慎佢哋嘅人生。嗱，咁又翻到落嚟就係我哋都係我哋大家都知道，我哋都相信上帝係同我哋同在。每一個星期嘅敬拜咧，其實提醒上帝同我哋同在。我哋有冇呢個意識咧？而呢個意識應該點樣喺我哋嘅生活上邊體現出嚟咧？咁呢一個係民數記俾嚟到今日我哋嘅提醒同埋啟蒙。咁上帝係聖潔嘅上帝，但係所以上帝對人係有要求，呢個就係我哋好清楚知道嘅公義。但係喺呢個公義嘅裏邊，上帝喺民數記又呈現咗一個畫面，係上帝係慈愛嘅。因為雖然以色列人令上帝失望，又失望，再失望，但係上帝用盡諸般嘅方法，都要堅持將佢揀選嘅以色列人帶到入去迦南地，領受佢預備俾佢哋嘅福分，仍然揀選呢一個讓佢失望嘅民族嚟到去呈現佢嘅聖潔。上帝係不離不棄嘅呢一班背叛佢嘅群體。咁我哋喺呢個民數記裏邊亦都體會得到，呢個亦都係成為咗我哋嘅盼望。因為我哋冇一個人，我成日都講，你冇一個人能夠
喺上帝面前站立得住啊嘛。但係我哋係靠住上帝嘅慈愛，我哋仍然喺呢個約嘅裏邊，喺上帝嘅應許嘅裏邊。咁啊，民數記就係呈現緊呢一幅嘅畫面，同大家一齊嚟到去探討呢個畫面啦。咁啊，聖潔嘅上帝佢點樣讓以色列人成為一個聖潔嘅群體咧？咁唔同嘅人喺民數記裏邊就體現到上帝嘅揀選，唔同嘅人喺佢哋嘅生命上邊嗰個獨特嘅照明。摩西成為人同整個群體嘅橋梁，祭司就成為咗呢一個嘅人同另外一個人同上帝嘅橋梁，亦都有住牧養嘅嗰個嘅職事喺裏邊。利未人就全然喺呢個敬拜嘅過程嘅裏邊咧，嚟到去肩負起牧養，讓人去被主牧養嘅呢一個嘅職事喺裏當中。而以色列人咧，整個嘅民族咧，就喺佢哋嘅生命上邊咧，向各民各族咧嚟到去呈現上帝嘅心意，呈現上帝嘅心意，呈現上帝嘅愛，期望上帝喺當中讓人能夠選擇跟從上帝。唔同嘅職分就喺呢一個部分裏邊，召命咧就成為咗民數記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我哋帶住唔同嘅身份，唔同嘅身份就需要喺唔同嘅身份嘅裏邊嚟到呈現上帝嗰個嘅屬性，呈現上帝嘅心意。你同我又掌握幾多？我哋而家嘅身份可以點樣嚟到去見證上帝咧？最後就係民數記嘅數點人數咧，其實係有一個好獨特性喺裏邊，就係佢哋係好有一個軍隊嘅形式喺度。喺曠野裏邊嘅挑戰並唔容易，並唔簡單，因為呢一個係裏邊嘅挑戰唔係淨係肉身嘅挑戰，而係撒旦，而係試探嘅挑戰，係惡者嘅挑戰。而聖民係需要好似軍隊一樣有嗰個警覺性咧，嚟到去面對曠野嘅挑戰。而我哋又有冇呢一個嘅角度嚟到去睇我哋嘅處境咧？軍隊嘅異象咧，係講俾我哋聽，我哋係需要刻苦警醒，而唔係追求享受上帝嘅恩典咁單方向咁利字當頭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大致上喺呢一個民數記裏邊咧，我哋會涉獵嘅內容。咁大家帶住呢一個嘅睇法咧，嚟到去進入民數記咯。咁點樣進入法咧？我哋就嚟緊嘅幾個星期啦。咁去到下個星期二咧，就期望大家係快立1到10章10節，因為裏邊有唔少嘅家譜，咁大家可以好快咁立過佢。咁詳細啲家譜，我哋有啲咩需要留意咧？咁就星期二晚或者下一次嘅錄音錄影咧，就會話俾大家知。咁然之後，大家就可以跟住而家呢一個嘅分配咧，就喺6月17號咧，我哋就會睇晒成卷嘅民數記啦。咁而呢一個嘅民數記嘅第一課嘅導論咧，亦都嚟到呢度啦，好冇？咁就大家努力咯喎。